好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咧 IELTS 究竟考電腦試好啲咧，定係考紙筆試好啲啦？咁相信好多同學仔報名嘅時候咧，都會考慮過跟翻傳統咁樣 paper base 啦，定係試下 computer base 咧。咁而我自己今年7月咧就試咗一個 computer base 嘅 IELTS。咁結果都相當好啦，咁我自己都攞到8.5分嘅，咁相信咧都係比較 update 嘅經驗啦，俾到大家個 reference 就係究竟電腦試係點樣嘅。咁首先咧，試卷內容方面咧，基本上咧就係一樣嘅4份 paper 啦，咁都係個佔分比重啊、內容啊、難度啊咁樣都係一樣嘅，係啦。咁而形式方面咧，就基本上咧有一份 paper 咧就係一樣嘅 speaking 啦。Speaking 咧佢係內容同形式都一樣，都喺一間房裏邊咧係1對1面對考官真人去考嘅。咁有咩唔同咧？如果 paper base 嘅話啦，咁我哋 reading、writing 同埋 listening 3份 paper 咧，即係一個酒店嘅 hall 裏邊去考啦。咁然後就會用一個官方嘅鉛筆啦，同eraser 啦咁樣去考啦。咁所以自己就唔需要帶文具嘅。Speaking 方面咧就咁事前咧你就淨係會知道大約係譬如當日下晝啊咁樣去考，定係隔日先去考。確實幾多點考呢個 speaking test 咧？就係當日上晝你攞到準考證嘅時候，你先會知道嘅下晝或者第二日個 speaking 嘅 exact 嘅 time 係幾時。咁電腦試咧就係 reading、writing 同埋 listening 都係喺一個 computer centre 嗰度考啦。咁其實咧你隔離咧都係會有其他考生喺其他電腦嗰度咧一樣咁樣考緊 IELTS 嘅。咁至於 speaking 咧，我自己經驗就去翻同一個中心嗰度嘅另一間房，同筆試一樣，都係1對1去面對考官咁樣考。咁而考試嗰個 timetable 上面咧都係比較 flexible 啲嘅，可以自己揀究竟係上晝考，定係調翻轉咧，定係下晝先考呢個 speaking 咧咁樣。咁任君選擇。報名嘅時間咧，亦都已經可以知道個 exact timing 㗎啦。咁譬如 let's say 3點15分，咁就已經好 exact 可以知道。咁對你嗰一個時間安排係比較更加好嘅。好啦，咁講咗咁多，最多人關心都係咁究竟考電腦試好啲定係考紙筆試好啲啊？咁計我話咧，就一定係考電腦試嘅係好啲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喺 writing 嘅部分咧，我認為係特別有利嘅。點解有利咧？因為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拍嘅YouTube videos 啦，咁同埋我 Medium 寫嘅文章咧，咁大家都睇到就係入市場之前咧，就一定咧你係要準備好一啲嘅罐頭答案啦，同埋一啲罐頭嘅句式啦，同埋一啲相關嘅 vocab。其實咧你入去之前咧，你就已經準備好晒㗎啦，待定晒㗎啦。咁要決就係你睇完題目之後，你諗起邊一啲嘅罐頭句式同埋 vocab 你係可以用得着嘅。打晒落去，組成到骨幹先，然後再慢慢組翻篇文出嚟，係啦。咁其實對一啲係即係諗得比較慢嘅同學仔非常之有着數嘅，係啦。咁如果筆試嘅話咧，咁其實你要將呢啲嘢寫喺草稿紙嗰度咧，咁其實係嘥好多時間。咁你到時再慢慢搬翻去啊，再組織過啊咁樣。同埋大家可能試過就係你可能寫咗半篇嘅時候，你先發覺要調換一啲句子次序啦，或者係先諗起原來有一個好好嘅句式你想加入去某一段嘅某個位咧。咁你一係咧，你就要用擦膠擦晒佢啦；一係你就會加個箭嘴去寫翻落去，咁你會搞到好亂，係啦。咁而電腦試基本上你全部都可以 cut and paste 啊咁樣，咁其實就非常之簡單，撳一個掣就搞掂啦。Reading 方面咧，亦都係有利嘅，即係有時有一啲嘅答案咧，就係要你原文抄錄一啲嘅單字去做答案嘅。咁如果咧你喺筆試嗰度咧搬字過紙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唔小心嘅同學仔咧就會串錯字，咁咧最後咧就會失分嘅。係啦，咁電腦試咧，其實咧你係可以用呢個copy and paste 嘅 function 啦。咁呢個亦都係相當有利嘅。咁你就可以將嗰個 vocab 咧就直接 copy 過去呢一個嘅 answer sheet 嗰度，咁就保證你一定唔會唔小心抄錯啦。咁至於 listening 方面咧，就其實反而咧就係筆試比較有着數嘅。因為如果有睇我嘅YouTube videos 或者係 Medium 嘅關於 listening 嘅教學影片嘅朋友咧，咁其實都會知道我係會建議大家咧喺答案欄側邊咧係寫低詞性嘅。即係譬如 let's say 譬如呢一個係一個嘅noun 啦，咁佢係一個即係 plural 嘅 countable 嘅 noun，咁所以咧就會要有 s 咁樣啦。咁其實你一開始喺未聽到答案之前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判斷到答案嘅詞性。咁一來咧就容易俾你預測到嗰個 listening 嘅聲帶講到邊度係答案啦。咁二來咧你亦都會好記得咧，就係填答案嘅時候咧就唔會留咗 s 嘅。其他詞性都如此類推嘅嚇，即係譬如係一個 verb
嘅past tense 啊，咁其實都對你去判斷答案同埋最尾填寫答案嘅詞性咧好有幫助，係啦。咁電腦試又用唔到呢招啦，因為其實佢係直接打去一個嘅 box 嗰度啦，咁其實側邊就冇得俾你打其他字嘅基本上，咁所以如果你將呢個答案咧填落去草稿紙度咧，咁其實都係費時失事，同埋其實隔咗咁遠咧，即係又要望草稿紙又要望電腦又要聽嗰個聲帶嘅時候咧，其實就唔係太方便嘅，咁所以就唔建議會咁樣做咯。Computer-based test 咧嘅 listening 係咪真係唔好咧？亦都唔係嘅，因為佢都有一個少少嘅好處，佢係自己去聽一個 headphone 嘅。其實相對於筆試嚟講咧，佢係一個中央廣播啦。咁你如果自己戴 headphone 嘅時候，你可以自己校大細聲。如果你聽唔清楚嘅時候，你校翻大聲啲咧，其實都係一個優勢。咁講咗咁多啦，總括而言，個人認為咧 computer-based 嘅 IELTS test 咧就係有利亦都有弊。但係我認為一定係利多於弊，因為香港學生嚟講，你唔計 speaking 嚟講咧 ，writing 一定係頭號大敵，係最難考嘅。即係就算好多英文好嘅同學仔咧，其實 IELTS writing 咧都未必係考到7.5分以上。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呢個電腦試speaking 係大家一樣嘅 ，writing 係會對同學仔有利嘅，咁其實就絕對係應該揀電腦試去考嘅。咁希望今日嘅 sharing 係幫到大家決定點樣揀。如果想知道我多啲今年考呢個 computer test 考到8.5分嘅經過啦，同埋心得咧，咁亦都可以睇我另一條片嘅。